Yummy です！我哋而家喺機場，我哋嚟緊要去法國4日3夜遊。法國邊度啊？巴黎。今次咧，我喺 Flirt 揾咗幾個想去嘅地方同埋想食嘅餐廳，跟住掉俾張美娜，叫佢幫我安排呢個行程。跟住佢真係幫我 Day 1、Day 2、Day 3咁樣將咗一個 schedule 出嚟。咁我哋今次就按照張美娜俾我嘅行程去法國玩4日3夜。好嘅啊！今日個天好藍啊！買完飛啦，我哋而家要搭地鐵去酒店，擺低啲行李。我哋酒店喺呢一個站。哇！咁快搭咗半個鐘，我哋到市區啦。而家去 check in， 跟住去食嘢。check in 完畢。佢哋酒店嘅鎖匙扣同埋 room key， 我哋住最高嗰層，但係咧佢哋個 lift 咧去到5樓，我哋需要自己行一層樓梯。個前台個姐姐超 nice 啊！我哋睇下間房咩樣啦。勁重喺度喎，幾乾淨喎！呢度會入嚟就我哋嘅睡房啦。一張大床，呢隻色係我中意嘅色，有個台仔、電視，睇下個景先。後巷景，好靚啊！今日個天，什麼也沒有的衣櫃。廁所如何 ？OK 喎，不錯。嗰個風筒望落好乾淨，風筒有翻咁上下歷史感。今晚試下個花灑夠唔夠力先。呢度都靚，好特別啊！因為我哋到達嘅時間已經唔算早，於是我哋喺酒店附近揀咗一間 Google 評分唔錯嘅法國餐廳食我哋嘅晚餐。呢張台好似棋盤啊！張利君，Messi。佢問完我哋，唔會喎，兩個唔同嘅籠嘅喎。媽媽見到咧就話個肉餅未蒸啊。好複雜，我唔係好明呢個 dish。點解明白？L'envie de mec qu'on lui en bourré. Ouais, mais non, en Irlande, dans le bien sûr. 早餐。冇咁甜。今日行程分享。呢個係我哋今日移動嘅完整路線。幾靚喎呢個車。幾乾淨喎呢個車站有。Oh no！ 我想要呢對鞋啊！到咗啦！頭先咧幫佢影咗片先，佢唔知佢又話影緊相啦。我哋喺嗰條柱行呢啲地下隧道，過咗嚟呢個凱旋門嘅下邊啦。
個就係喺瞬間看地球先會見到嘅係啊畫面。喺呢度逗留咗半個鐘左右，我哋影相行咗一個圈，好宏偉啊！同埋今日天氣超好，所以好靚，顯得呢度。我哋唔想去啦。我哋喺凱旋門行咗一個圈，影完一大輪相啦。我哋而家要行香榭麗舍大道去我哋午餐嘅餐廳，大概1個鐘。跟住睇下啲鋪頭有咩行啦。咁就啲 souvenir 嘅鋪頭，有 LV， 同埋今日天氣真係超好。LV 真係幾有型。係喎。我哋要行包皮嘅鄉下。啲咩？又關佢事，又關佢事。因為要買嘢，試下咯。如果好睇咪買咯。個樣咁似成龍嘅。 2定14？咩2定14？你講一個啦嘛，2定14？ 2啦。2係邊個啊2係以前踢皇馬。好 ，Go Q Biu Biu。有人買咗波衫，我哋而家排隊等緊印名，好多部機應該好煩。採訪下你開唔開心啊？幾開心。你呢個半途皇馬嘅半途，我印翻前皇馬球員，唔係半。我同比連金唔講，你背叛咗佢。佢哋嘅驕傲咯嘛。今日嘅午餐喺呢間由日本主廚主理嘅法國餐廳食。冷湯，未必有辣椒。海餐。超好味呢個，係邪惡嘅味道。佢個曲奇仲係呢個。頭先 menu 有寫係蒸焗。花生加州唔加雪糕好邪惡嘅，呢個真好。左定右？食完飯之後，下午咗3個字，我哋而家到咗奧賽美術館啦。而家去買飛同埋入去參觀。頭先個餐好好味，個甜品最好味。我哋冇提前上網買飛，但係當日人流比較少，基本上冇咩點排隊，已經買到飛啦。我哋打算租借語音導航器，跟住呢個指示行，喺入口嘅左手邊就可以揾到租借嘅櫃台，6歐元一部，可以用足全日㗎。梳張飛，去咗邊度啊？我哋而家入咗奧賽美術館啊！我租咗一個呢個聲音導航器，一個6歐。我揀有中文嘅，因為我聽力比較好，所以咧我要聽呢個，跟住解釋你頭先翻聽。佢係我嘅導遊，我係佢嘅導遊。靠你啦，靠啦！藝術品隔離會有號碼，只要喺部機輸入相應號碼就可以聽到解說㗎啦，超簡單。每一個建築都好大好宏偉啊！我哋而家要睇呢啲雕像。
5樓有買啲紀念品、周邊商品嘅小商店，啲把遮我哋覺得好特別嘅，但因為我哋冇需要。呢個幾錢啊？32歐，幾特別。開咗之後係咁。如果唔係屋企有2把遮嘅話，應該買。係，但屋企有2把遮，所以我哋唔買。呢個冰箱貼好特別。奧賽美術館，我哋慢慢行咗大概3個鐘。我哋下一個行程係喺巴黎鐵塔下邊嘅草皮食晚餐。我哋途經蛋糕店、熟食店，買咗我哋想食嘅嘢。咁咪凍晒咯！我真係呢度可以啊。譚先生嘅購物，我哋喺奧賽美術館出咗嚟之後，沿途行嚟呢個巴黎鐵塔，跟住買咗啲甜品啦，同埋熟食。我哋而家喺鐵塔前邊嘅戰神廣場。好味喎！我餵你食一啖呢個好冇？好味喎！好味，酸酸地，檸檬塔啊，好清新。我覺得出邊嗰層係檸檬果醬，好味喎！類似卡薩嗰層嘢都好味。我諗到要點甜而不漏。知唔知對甜品最高嘅讚賞係咩？唔係好甜，太喜愛朱古力人士。好味喎，唔算流，唔算太甜，佢少少似榛子，好味喎，抵佢攞獎啊！真係。我哋食完嘢啦，而家行去塞納河遊船嘅地方去排隊搭船，跟住今日呢，差唔多完啦。依家已經8點咁滯啦。餐期間個天比較陰，少少凍凍地，個 pat pat 有少少潤潤的，唔係濕嘅係。即係地下嗰啲潮濕嗰啲氣。優點係冇太陽，唔使曬，唔使殘眼，但係都靚嘅。好，去遊船啦！垃圾要記得自己帶走啊！嗱。網上啲攻略咧就話要喺呢間花店買花，跟住咧就影呢個鐵塔。呢個背囊仔超得意咯，同我屋企隻黑蚊蚊好似樣啊！黑蚊蚊都嚟過巴黎嘅機場，大高樂機場。上船啦！Bonjour。我哋船搭咗一半啦，我覺得幾舒服，每個人3000yen左右，5歐，5磅到咯。全程有差唔多1個小時，我哋坐咗一半，我覺得幾舒服。首先氣溫係好舒服，而家17度，但係我着一件冷衫就已經夠，而會覺得10分凍。條河望落唔係清澈見底，冇臭味，冇任何臭味，啲風吹過嚟冇任何味，真係正常嘅風。跟住佢會有一啲小冊子啦，會有好多景點介紹啦，成條河咁樣啦。每經過一個景點咧，都有唔同語言解釋。啲河邊咧有勁多人同我哋揮手打招呼，好熱情，幾舒服啊！呢個鐘數嘅呢班船就應該會見到巴黎鐵塔着燈嘅，大概10點鐘左右。而家就係10點，天都未黑。巴黎鐵塔着咗燈之後，大家都企晒起身，圍喺船頭影相。其實坐喺度都已經睇得好清楚。我哋2個都覺得呢個遊船好舒服。有人開香檳喺度飲酒啊！好 chill。係咧，
好啦，我哋差唔多到岸啦。但呢部船係可以推介俾大家試下嘅。作為遊客要搭一次。係啦，好，我哋聽日再繼續行程啦。